以下嘅試算表裏面呢，有不同嘅 account，譬如001、002等等啦。咁佢哋有不同嘅銷售額。如果我想知道每個 account 嘅總銷售額幾多嘅話呢，咁我哋可以用翻 Consolidate 呢一個嘅工具去幫我哋完成。咁個方法就係首先我哋揀一個空白嘅儲存格先啦，譬如 E1 咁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揀翻個資料，然後再揀翻個合併。咁揀完之後呢，喺上面第一行我哋要揀加總。咁而個參照位置呢，就我哋可以揀 B1 去到 C14 嘅，將佢撳個新增。最後下邊頂端同埋最左邊我哋剔埋佢呢，再撳確定。咁個結果就喺眼前噶啦。咁左邊呢係啲 account number 啦，而右邊係嗰個總銷售額。咁譬如001呢，咁佢 total 幾多呢？係20加10再加60再加10咗100嚟嘅。咁至於002呢，得兩個數，60加60，所以120。咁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啲 account number，你發覺佢係唔跟次序嘅12674。咁因為呢本身佢呢度係冇排到次序。咁因為先排次序先嘅話呢，咁出嚟結果就會跟咗次序噶啦。